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晚又嚟到一集啦，一布丁氣象。Hello， 好掛住你哋啊！我哋而家今日晚就會出街，係咪啊，布丁？掛住你啊 ！Hello。我好驚驚，可以嗎？我而家落咗氣象同你哋講。Hello， 我哋出到嚟啦！我哋而家咧，我哋落到嚟㗎啦。而家上面有一個超大嘅燈籠，你哋覺得靚唔靚啊？Hello， 我哋又到另一個景點啦。你哋睇一下，旁邊就係呢個燈，你哋覺得靚唔靚啊？咩啊？係咪啊？你哋應該唔係幾見到，因為我喺呢度，聽唔聽啊？叫主人打開呢個先。Hello， 我哋而家要唔要去下一個景點啊？同埋，Hello， 同埋要唔要睇一下？係咪除咗呢個樹咩？係有好多燈啊！你睇草叢裏邊好似有螢火蟲啊，係咪啊？你睇似唔似啊？閂個燈你哋睇真正嘅樣咧。哇！OK， 我哋嘅主人嘅爸爸。Hello， 好得意啊！你哋覺得靚唔靚？你呢度？Hello， 我係布丁嘅主人啊！先等一下，我哋而家媽就要去商場啦，同埋媽呢次係布丁第一次新年啊！同埋佢第一次見呢啲咁靚嘅燈籠，你睇超大嘅，咁啊！我哋下一站啊會超靚嘅，係咪啊，布丁？我今日唔開燈。做乜嘅？我說我幫佢開燈。你又講得出唔可以啊？你睇一下，有少少毛啊！要主人，你哋睇，你睇下，呢就係細嘅燈籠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商場呀！你見唔見我啊？我唔知我喺邊啊，因為其實我真係就咁講咋。你睇。到咗下一站再揾你哋啊！拜拜。3、2、1，跳啦 ！OK， 我哋到咗下一站啦。你睇一下，呢度有個超大嘅叮當貓。招財貓啊！哦，原來招財貓。唔出嚟，好驚㗎我！佢唔出嚟喎，呢個招財貓啊，大個鈴鐺。不過你應該驚貓喎。唔係啊，驚貓？我同貓係好朋友嚟㗎，因為我係倉鼠嘛，唔係老鼠嘛。所以咧，我哋等一陣就會去呢個商場，你覺得大唔大？點解我關咗個燈啊 ？OK， 關完個燈啊。OK。有冇睇嗰本書出咗？今日冇睇喎。OK， 我哋而家就要去咩？可能你飲今日翻去。我哋入咗啦，7。我而家就要去7啦。
終於到咗啦！我而家啱啱就會揀嘢飲，我哋速咗去咗話俾你聽啦。Hello，我哋到咗雪糕 K 啦，見唔見到我？應該我係喺嗰個台前嚟。我哋而家我哋只係揀嘢飲，個主人就係揀呢個嘢飲。你睇下，陽光陽光媽係一個好聰明嘅嘢媽，我哋第一陣速到去長速變咗，你睇啦。Hello，我哋而家又嚟返啦，係咪啊？我嘅主人而家已經開始飲㗎。不過我記得咧，呢個河你睇一下個大鐘，個大燈籠。都唔當咗嗰個，都唔當咗。我哋而家咧就要行返去啱啱嗰個閃光樹啦。你睇，我哋而家睇緊係白色，不過其實係黃色嘅。要我上一個上梯啊？係喎，叫我嘅主人係啦，我唔會上嘅，因為我太驚啦。叫我嘅主人嚟上啦。可唔可以啊，主人？係啊，我而家就拎住個 camera 啦。有冇開燈啊？應該唔係幾睇到。OK， 而家落去啦，又要 3、2、1， 要嗎？要唔我再上？上樓梯，你要唔要上？要唔要布丁？要啊！其實有少難爬呢個嘢，捉住你呢個 camera， 真係我其實一路都係 cameraman， 啱啱一路，所以我一路拎住。布丁係主角啦，其實唔係，我同埋布丁兩個都係主角。我阿爸係只係有時出場，我阿爸嗰度跟住我。哇！嚇死我啦！你哋覺得今日嘅 video 好唔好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快速令到我哋有50 likes， 跟住我就可以你哋就可以 comment 我嘅 videos， 會唔會睇咯？like and subscribe 都係表示中意又要係嘛 ？Please watch this like， 所以嘛，下一集再見啦。哦，算啦，我哋係返到屋企再講下一集嚟。我哋返到屋企再見啦。大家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